Hello，大家好，今日繼續咧有碗話碗自助餐啊！咁今次咧就嚟到尖東嘅帝苑啦。咁呢間餐廳咧都係拍過嘅，咁大概應該係3年零之前啦。嗱，價錢咧平日每位成人咧係688蚊加一嘅，咁但係個別信用卡咧就會有8折。咁上次都講過咧，就發現咗最近咧好多自助餐咧都加價加得比較犀利嘅。咁呢啲價位咧以而家嘅標準嚟講咧，其實都算係幾中間嘅。帝苑呢一間自助餐咧，我上一次嚟對佢嘅感覺咧，就係覺得佢哋嗰個服務好好啦。然後咧嗰個自助區嗰個場地比較細，所以食物款式嘅選擇就唔係好多。食物質素咧就屬於中規中矩嗰隻啦。咁啊睇睇佢今日有冇進步啦。嗱，咁講開服務咧，即刻就有啲嘢要讚一讚啊！因為頭先我哋啱啱坐低嘅時候咧，就已經即刻有 staff 咧就會攞住啲椅套咧，就逐台咧就埋去睇下有冇啲客人可能除低咗啲外套啊，或者有啲人擺低咗個手袋嗰啲咧，就會幫你即係笠住佢保護翻。上一次幾年前嗰條片都有提過，就係話而家好少酒店係會有呢一個服務嘅，係冇咗呢一樣嘢嘅。咁幾年之後再過嚟呢度，佢哋仍然都有呢一個服務咧，咁我覺得幾好喎，即係 keep 到呢一個傳統 ，keep 到呢個優點喎。雅苑座位於帝苑酒店3樓，佢係一個類似中庭嘅設計，所以樓底好高。裝修方面亦刻意加咗好多植物同流水，模擬戶外花園嘅感覺。擺台方面就幾密集，包場嘅話就一定好逼。另外部分位置就有啲暗斜同樓梯，行出行入就有少少危險。行一圈睇睇自助區，細細地一個長方形再加一個 L 型，食物擺得好密集，都唔夠畫面講 VO， 冷盤已經過咗啦。經過咗部分熱薰就嚟到 L 型嗰個位，入邊係自助嘅咖啡茶，另一邊就係日本嘢同麵檔，跟住就要行返轉頭。我哋先睇左手邊有啲飲品，後面呢就係甜品嚟嘅。睇完 L 型位，我哋又行返去長方形嗰邊，地方本來已經細，仲有好多位其實係俾師傅做嘢，食物選擇係偏少嘅。跟住我哋睇睇冷盤有啲乜，轉頭一邊食一邊講。Last till Valentine's, who knows it might just last forever. We don't need the world, we just need us. I wish we'd stay like this together. We don't need the world, we just need us. I wish we'd stay like this forever. 特別鳴謝 Surfshark VPN 贊助今日呢條片。我哋平時上網潛在住好多唔同嘅風險，例如有機會俾壞人追蹤到我哋去過咩網站、睇過咩資訊，甚至喺邊度上網，亦有機會中電腦病毒。而 VPN 就可以降低以上情況嘅風險，上網就安全好多啦。我哋仲可以連線到唔同國家嘅 VPN server， 例如睇 Netflix 或者 Disney Plus， 就唔一定要 join 香港嘅 plan， 可以格下價，睇下邊個地方嘅月費平啲或者多啲節目啱睇。另一方面，如果我哋身處海外，亦可以連返去香港嘅 server， 繼續用返之前用開嘅帳號同服務，非常方便。Surfshark VPN 只需要用一個帳號，就可以喺無限部裝置安裝同埋使用。有興趣嘅朋友，而家可以用畫面呢條連結，再加上 promo code，就會有17折，即係83% off。另外多送3個月免費使用，大家可以參考下面 info box 嘅連結。嗱，有個對白好耐冇講啦，就係呢啲蝦本來係有殼嘅，咁阿 Kit 啱啱幫我剝埋。今日隻熟蝦個質地呢就好正常嘅，即係爽彈嘅，但係呢就味道就冇乜㗎啦，即係冇乜食材嗰個味道。咁啊，試下青口啦，唔係最滑，但係都係正常範圍內。跟住試下麵包蟹。嗰個蟹蓋係好香蟹膏嗰個味道嘅，因為有時即係麵包蟹呢，雖然都係個蟹蓋都係好多膏啦，但係可以係淡到完全冇味，你係唔知自己食緊乜嘅。咁同埋今日呢個蟹呢，嗰個溶雪處理都係啱啱好。好啦，跟住就波籠揾叉篤落去個質地幾好嘅，幾對版。嗱，呢個就同目測一樣啦，都係我諗大概70分左右嘅水平，咁都算幾好㗎啦，即係唔容易嘅，即係你要喺自助餐食到個波籠係去到
即係8、90分嗰啲呢，即係我印象中香港都係可能得2間3間，咁所以呢個算係幾好㗎啦。刺身壽司就擺咗喺另一邊，就唔係同啲凍海鮮沙律放埋一齊，款式都算大路，重點係有油甘，品質都合格。日本嘢隔離就有汽水果汁，咖啡茶就放喺麵檔對面，即係呢一度。佢個麵檔我就冇試到，但睇落都幾有誠意，有4款麵2款湯底，配料方面有花甲有蟹，都唔係幾常見嘅。跟住睇熱分，行咗一圈，發現佢哋無論係佈局同食物款式，都同幾年前好似。其實好多酒店呢幾年都好大變動，而且好多時都係向減少成本呢個方向去變，所以呢度冇乜點變，可能已經係一件好事。串燒旁邊係躺平咗嘅麵粉。自助餐一定唔少得嘅印度菜，今日呢度多少都有啲放棄心態，象徵式擺咗3兜喺度。跟住就係麵檔用唔晒嘅花甲，我揾唔到有鮑魚嘅鮑魚雞煲，我添食咗嘅薑葱蠔，我食唔落嘅西班牙海鮮飯，再睇埋跟住有啲乜？有你哋好緊張嘅菜，蒸好過煎嘅魚，逼你食好多薯蓉嘅田螺，俾蒸氣籠罩住嘅寶雲酥羊架，好靚仔嘅 prime rib， 粉厚肉梅嘅炸蝦，仲有唔捨得俾人食嘅鴨肝。好，咁我哋呢，捨難取易，食個就咁篤嘅先。我哋試下嗰個田螺，咁啊仲有啲薯蓉咁樣嘅。咁嗰個田螺就係好重牛油味同香草味嗰隻啦。咁嗰個質地呢，就係好腍，就唔係話腍中帶爽嗰種田螺。好，跟住呢，我哋就睇下件鴨肝啦。咁呢一個呢，我記得我上次都有講過嘅。呢個呢，佢哋又係好 keep 到啦，維持咗嗰個水平，就係嗰粒鴨肝呢，切得非常之細嘅，即係大家睇比例啦。我個手係咁樣，好細件嘅呢一個，係啦。其實鴨肝切到咁細件呢，就好容易煎得佢太乾太熟嗰種。咁但係幸好呢，今日呢度呢，師傅真係技術高超，切到咁細呢，咁嗰嚿鴨肝呢都係好嫩，咁外面都煎香咗嘅。啱啱對上嗰條片呢，去會展嗰邊呢，佢哋就冇咗羊架，咁今日呢邊有啦。羊肉本身自帶有少少臊味，咁呢個因為我好耐冇食羊呢，又要講一講啦。臊味同羊味係唔一樣嘅嘢嚟嘅。我係一個食羊嘅人，我中意啲羊有羊味，但係我就唔中意啲羊有臊味嘅。咁我哋試下嗰個牛啦。今日嚿牛呢，喺出面，即係擺喺出面切嗰個呢，嗰嚿就好靚仔啊個外觀。因為呢，疫情初期我哋有食自助餐嘅時候呢，都見到有啲自助餐 cut 得好勁，cut 到呢連嗰啲燒牛肉都冇咗啊，變咗係煎牛扒，或者將嚿牛肉呢，就即係本身就切到好細嚿，然後攞出嚟切，因為佢話消耗唔晒，咁啲賣相啊唔係幾好。咁今日嗰度啊大大嚿，睇落去係幾開心，幾好啊！同佢嗰個龍蝦嗰個情況差唔多，即係唔係最頂尖嗰種好。今日呢嚿牛呢，肉味係好重，肉質呢唔係去到最極致最嫩嗰隻，咁但係都係屬於柔軟嘅。頭先喺出面拍自助區嘅時候呢，行過嗰兜中湯呢，聞到都覺得幾香喎。咁佢今日嗰個中湯呢，係一個蟲草花燉雞。咁我啱啱即係筆下料下嘅時候咧，都發現佢個煲嘢裏面咧都幾多料嘅，非常之鮮甜，味道濃郁。呢個中湯幾好飲。嗱，跟住呢一碟嘢咧就好巴閉嘅，個名咧叫做日式照燒帶子咁上下啦，我作嘅唔係好記得啦。咁呢一份嘢點解話佢巴閉咧？因為呢一份嘢咧唔係任食嘅。頭先我哋一坐低嘅時候咧，每張台咧即係每個人咧都會有一張飛仔嘅，咁嗰張飛仔咧就可以攞出去換翻一份。咁其實呢個玩法咧，我記憶中咧之前都有嘅，即係佢哋 keep 住都有呢個玩法嘅。全晚最好食係呢一粒一人一份嘅香草牛油帶子，面頭煎到微微焦香，裡面仲係半生熟，時間啱啱好，調味亦係恰到好處。之後就到一人一份，要用張飛去換嘅鮑魚鴨掌。炆得好腍好入味，喺自助餐嚟講，我覺得收貨㗎啦。咁但係咧頭先咧，啱啱即係阿傑幫我攞啦，咁佢攞翻嚟就就係呢一份啊咁樣。咁我一睇咧，第一個反應咧真情流露就係話：
多鬼餘嘅。我話呢份嘢有乜好攞飛仔換啫？我話呢份咁嘅嘢擺喺出面任攞得啦，其實冇乜嘢。咁啊，你下低咪就係煎啲菇、煎啲椰菜絲、煎啲蘿蔔絲。咁上面其實就係一粒即係帆立貝，再加啲三文魚子咁啦。咁其實帆立貝有啲酒店本身即係喺刺身嗰邊都擺喺度任攞㗎啦。其實好試下啲菜先。食材其實幾好嘅，但係個人口味嚟計呢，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食照燒嘅嘢嘅。咁呢，讚一讚先。首先呢，就見到呢，佢哋呢度呢，喺嗰個海南雞飯嗰個 counter 嗰度呢，就已經擺咗呢啲咁樣樣嘅碟仔，咁啊俾你去畢翻啲醬料嘅。咁呢樣嘢呢，即係聽落又係好似好普通好正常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呢，就係香港好多即係比呢度收得更加貴啦，然後即係 suppose 個定位可能係要再高級少少嘅一啲酒店呢嘅自助餐呢，有時都唔識得做呢啲嘢嘅。即係佢海南雞飯呢，係完全唔會有個碗仔去畢碗飯俾你啦，然後醬料係完全冇碟仔啦，咁就全部嘢就 expect 你係攞個即係平時嗰啲大碟，咁就擺落去，然後就再側跟自己擺啲汁，咁其實啲汁就會啷嚟啷去撈亂晒咁樣樣。咁所以有呢啲咁樣樣嘅碟仔呢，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值得讚嘅一樣嘢嚟嘅。因為其實食自助餐呢，就唔係話單純去睇啲嘢好唔好食嘅。如果你淨係講嗰個食材靚定唔靚，又或者嗰個師傅嘅功力好唔好呢，咁佢點都及唔上你去返同一間即係酒店嘅其他餐廳去單點嗰個品質咁樣樣嘅。咁食自助餐其實係食咩呢？就係食佢哋個管理啦。咁呢，食飯，咁我哋最緊要係試下個飯啦，好香南薑味。咁但係呢個飯嘅質地就太過腍太過爛，咁我就中意挺身翻啲煙韌翻少少。咁啱啊雞胸位，咁同埋以雞胸位嚟講呢，佢都係偏鞋少少。出咗去攞咗佢幾款甜品，咁我哋而家咧試試呢一個奶凍先。上面咧擺咗啲雜果喺度啦，咁有啲藍莓啊、士多啤梨啊咁樣嘅。佢呢個奶凍咧個質地好好啦，嗰個魚膠嗰個比例咧拿捏得好好啊，所以唔會太硬嘅。跟住試下呢一個咧芒果西米，佢呢個咧上面有啲芒果粒啦，同埋裡面有啲好大粒嘅西米喺度。佢上面嗰啲芒果粒咧本身就好新鮮啊，同埋咧唔會酸，好香芒果味嘅。咁嗰個芒果醬咧都打得好香嘅，同埋唔會太假嗰種味道嘅。呢個我幾中意。好多人咧都好中意食咧帝苑嘅拿破崙啦，同埋佢嘅蝴蝶酥，所以咧我都攞咗呢兩個試試個蝴蝶酥先。佢個蝴蝶酥咧，的確係做得幾好嘅，唔係落嗰種好重牛油嗰種啊，唔會食完之後咧成手成個口都肥晒，但係咧仍然都做到咧足夠鬆化嘅口感嘅。佢呢個拿破崙咧嗰個質地咧係鬆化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口味咧就比較中意食佢多少少吉士醬嗰種。佢個 New York Cheesecake 咧嗰個質地咧係做得好綿密，咁但係佢嗰個芝士味咧唔係屬於好濃郁嗰種，係比較清新少少。咁我覺得佢嗰個食物款式同食物品質咧都係完全符合翻佢個價位。今次嚟食飯咧，整體嗰個感覺咧就比起幾年前嚟咧，仲覺得佢係進步咗，仲好咗少少。咁以今年各大酒店加價加得咁進取咧，分分鐘呢一個價錢食到啲咁樣嘅嘢咧，可能已經係今年咧係一個比較抵食嘅選擇嚟㗎啦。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記得訂閱、讚好、打表情符號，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